各位網友，歡迎收睇風水庫頻道。今集同大家講下赤馬紅羊。赤馬紅羊好多人都講過啊，有啲人就當佢係一個預言嘅書，有啲就講到好恐怖，有隻咧火紅嘅烈馬咁啊走出嚟，啲羊咧佢嗰啲骨咧就紅色嘅。其實赤馬紅羊唔係咁樣解嘅，而赤馬紅羊係一個循環性嚟嘅。咁後尾先再講啦，點樣循環性？我哋要知道一樣嘢，我哋必須要了解佢嗰個嘅背景。如果關於歷史嘅嘢，我哋就要睇下佢嘅出處。而赤馬紅羊就係出自一本叫做《丙丁歸鑑》嘅書，而寫呢一本書嘅人就叫做柴望。柴望就係南宋末直頭係亡國嗰段時間嘅一個高官嚟嘅，而柴望佢嘅官高成點呢？嗱，我就預備咗幅圖，有啲文字嘅，大家就睇下啦。好啦，我哋睇到幅圖，佢就柴望啦，叫做仲山。其他啲嘢你哋自己去睇啦。我講解一下啦，佢嗰個官職就係中書省。中書省係好大嘅，中書省就係皇帝對下落嚟，所謂三省六部啊。中書省三省下邊就係六部。我哋中國好多嘅王朝都係行三三制，佢呢啲官拜一品至二品嘅，即係有啲就叻啲，有啲就做到一品啊，有啲係唔起眼嘅，喺皇帝裏邊嗰啲就二品。咁佢係一個好高嘅官員嚟嘅，而中書省就係做一啲嘅編制啊，寫一啲策劃一啲嘅制度一啲嘅嘢出嚟，而亦都有做歷史一啲嘅記載。可能佢得閒一滯就整咗一個統計出嚟，就將60甲子裏邊其中兩個年柱，就係丙午年同埋丁未年呢兩年就作咗一個嘅統計。咁佢統計嗰個嘅幅度呢，就係大到1200幾年裏邊作一個統計。統計咗出嚟，丙午同埋丁未呢兩個年份裏邊，喺1200年裏邊係有一半係會動盪不安嘅。咁首先我就認為佢呢一個統計係唔科學嘅。點解你淨係抽呢兩個年柱出嚟呢？如果科學嘅，你係要將60甲子裏邊，譬如你係由甲子年開始，每一個年柱你都要係統計下發生一啲咩事先得嘅。而呢20幾個裏邊有10個係發生一啲動盪不安嘅情況。好簡單一樣嘅嘢，我粗略去睇一睇，庚子年都發生唔少動盪不安嘅嘢，所以佢呢一個嘅統計出嚟呢，我個人就係覺得係唔可信噶啦。況且根本就唔係一個術數家，只係古代大部分嘅文人都會對術數有一啲嘅認識，因為術數根本就係我哋嘅生活文化嚟嘅。好啦，唔睇佢啦。嗱，我哋睇到嗰個所謂丙丁都係屬火，丙午年就係馬年。我哋60甲子裏邊有一個叫做丙午年，有一個叫做丁未年，佢係連續兩個嘅。丁未咧就係天干就係屬火，地支咧嗰個未咧就係屬土嘅。咁呢兩個年份咧就由於火紅火火烈烈嗰個五行，我哋就稱佢為赤馬紅羊。羊咧雖然未係屬土，但係呢一個咧係火土嚟嘅。赤馬紅羊就係咁樣得出嚟。而呢一個嘅柴望咧，遞咗呢一個近乎奏摺形式嘅嘢俾皇帝睇之後咧，就俾皇帝就滴咗去坐監嘅。但後期咧就係放翻佢出嚟。好啦，講下我哋術數佬嘅睇法啦。而家出邊成日講我啲赤馬紅羊嗰啲人咧，我就覺得唔係術數佬嚟嘅。如果你係術數佬，根本上就唔會去講呢一樣嘅嘢。點解呢？呢樣嘅嘢根本就唔係一個預言，又唔係一啲乜嘢嘅術數，只不過係喺南宋末代有一個人做咗一個毫不科學嘅統計學出嚟。而家你哋啲人就搬嚟講，好簡單一樣嘢，姓乜嘅姓阿麥嘅呢一啲咁嘅人，去一本書，100年之後啲人攞嚟講，
根本上呢啲就係垃圾書嚟噶嘛，係咪？呢個丙丁歸鑑亦都係一本垃圾嘅書嚟嘅。我哋術數佬咧認為樣樣嘢都係有一個循環嘅，即係話呢個循環裏邊有極盛有極衰嘅時間，而我哋認為咧喺嗰個己亥年打後嘅15年咧，呢個都係一個極衰落嘅時間。嗱，每一個60年嘅循環咧，佢極旺亦都係有一個分別嘅。譬如呢60年同對上嗰60年都會有分別嘅，只不過話你喺翻呢60年作一個嘅比較，呢一段時間裏邊係唔好嘅啫。即係話如果係60年前呢15年裏邊有死人冧樓嘅，唔代表之後嗰60年呢一個時段裏邊會有死人冧樓嘅，而只係可以喺翻60年嗰度作一個比較，係唔好嘅15年，係咁樣作一個推算嘅。大部分術數佬都知道，攞嚟講嗰啲人呢，根本上就係唔識得術數嘅。而有一個呢，我覺得佢就識得術數嘅，佢就自稱建築師啦，某某師傅個徒弟啊。而呢一個人呢，我就認為佢係讀壞書嘅。嗱，讀壞書有兩種，一種呢係讀咗啲唔好嘅書，一種讀書讀到個腦呢就壞咗，佢就係屬於讀咗唔好嘅書，而佔部分好少呢個腦呢就讀壞咗。好啦，講到呢度就多謝大家收睇。